咁啊，跟住就好啦，要講下小男人啦。頭先阿蛋哥講咗少少，就係因為阿盧占前輩嘅關係，就識到阿陳慶嘉前輩啦嚇。我記得應該係即係總之小男人周記之前嘅嗰一年，我唔記得啲 exactly 呢啲時間唔記得啦。咁盧占咧就揾咗阿何嘉麗同阿林珊珊咧，就去搞個舞台劇，叫《秋日戀人》。咁啊，本來唔係我做主角嘅，我冇份嘅，就黎彼得做嘅。咁但係唔知點解黎彼得就身體唔係幾好咧，就臨時就演唔到。咁盧占走嚟求救。咁盧占走嚟求救，咁話打你做啦咁。咁於是就我走去做咗我舞台劇。咁佢哋又唱下歌啊咁樣。咁啊邊個係編劇咧？我唔識嘅。呢條友叫陳慶嘉。我就攞個劇本睇下啊，我呢條友寫得幾好喎啲嘢，即係幾近我啲嘢嚟嘅，幾似。咁好啦，咁於是就因為呢個舞台劇就識咗陳慶嘉啦。識咗陳慶嘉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就醞釀想寫一個小男人周記。係啦，寫一個男人嘅幻想。咁我就約咗有一日就約咗陳慶嘉，就喺廣播道樓下聚龍閣，而家都冇咗啦。而家地產鋪好似係丟吉咗，地產鋪邊咁大間啊？地產鋪唔會塞到最底嘅，係路。總之有個商場係啦，地牢嚟，而家冇嘢噶啦，而家就漚曱甴噶啦，漚蜘蛛曱甴嚟噶，陰公。以前好威嘅，你望落去地下已經有個聚龍閣嗰個 logo 喺度，聚龍閣輝煌噶嘛。咁約咗佢就。我就係攞住一張爛紙，就喺公司寫咗幾句，就係男人嘅幻想。係有一個老婆，然之後廣告公司呢個幾個一定係。咁就小男人周叫小男人周，呢啲名冚唪唥定晒。小男人周記叫梁寬。嗱，點解叫梁寬咯？冇嘢嘅，其實咧，我細個咧就中意睇關帝兄。真係，哎呀，俾我估到。黃飛鴻係咯。咁咧，我細個嘅時候咧，成日覺得。梁寬呢個名好似好女人咁，同埋好婆媽嘅呢個色。咁因為阿曹達華演嘅時候咧，亦都係好婆媽噶嘛，成日都係 Tom between 老細，即係師傅同埋即係西瓜刨同埋即係朱玉榮之間㗎嘛。係啊，唔好咁樣啦。係啊，師傅鬧噶。哎呀，師傅你唔好鬧佢哋啦。即係佢係一個咁樣。咁我覺得梁寬呢個名好中性，即係唔係好強，弱弱地嘅。咁我就第一時間我諗，叫梁寬，呢條友叫梁寬，阿寬咁中產喺廣告公司，於是佢就會遇到好多人哋嘅女朋友，公司嘅上司，呢啲都係當年嘅人生百態啦，人生百態，中產啱啱冒起啊嘛，咁就寫嗰啲啦咁陳慶嘉咁就寫咗。喂嗱，我覺得咧有3隻字啊，其實起得好好嘅，就叫小男人，因為嗰個年代咧仲係。阿爸掌權嘅年代嚟噶嘛，即係大男人嘅年代咧，突然之間有個小男人咧，冇咁叫噶嘛，以前你冇一種叫小男人嘅物體嘅。咁你一講咗小男人之後咧，第一咧就幫阿蛋哥定咗性，即係呢個就係一個譬如我一諗點樣叫小男人咧，就係梁寬姑姐面前，就係小男人就係嗰種啦，即係呢種嘅可以形容到呢一類型嘅人。唔係冇錯，咁呢種就係後來香港出現嘅男人。其實係偏向翻，你都去晒呢一橛噶嘛，怕老婆啊，怕女朋友啊，跟住先有再後期先有咩港女啊出現噶嘛。其實小男人就係嗰個年代嘅轉捩點啊，就係由一個男人即係為中心嘅社會開始慢慢轉型，因為男女開始平等嘅時候，就會出現你呢一款嘅小男人啦。我嗰陣時覺得呢個名真係起得好好喎，因為係人都覺得你係一個小男人㗎。喺嗰個年代開始都好感恩啦，即係就係啦，即係其實成日都係講啦，即係傳媒或者做呢一行創作，你有一樣嘢係大家一講就認同係你嘅，黃飛鴻咁一定係關帝兄，咁係着數嘅，即係有咗嗰件事，咁啊小男人就係謝丹瑞咯，咁但係好得意嘅，即係俾我講翻下今次我拍小男人周記3咧，我而家即係睇咗千百次毛片啊，即係做 mixing 啊，成我越嚟越感覺咧。喺我望到嗰個畫面上面嗰個唔係鄭丹瑞，係梁寬嚟，即係越嚟越覺得，即係真係有呢個人嘅，真係有呢個人喺度。咁又好得意嘅，即係已經過去由錯在新宿，即係90年到而家都已經20幾年啦，仍然不停每年都有人行內嘅行外嘅，我幾時拍小男人3啊咁。咁我邊個要睇鄭丹瑞啫？直至到有一日有個即係前輩話，邊個要睇你鄭丹瑞啫？人哋要睇梁寬啫嘛。咦係。因為梁寬係同佢一齊長大，佢好想知道梁寬而家下場係點，即係等佢 reflect 翻佢自己會係點樣樣。咁然之後我話係，梁寬有一日即係敲門嚟同我講，我有嘢講啦，鄭丹瑞，咁我哋拍啦，咁咪拍咗啦。即係所以我而家望啊，嗰個人唔係我嚟嘅，點解我會咁做咧？
即係點解我會上咗身嘅？即係唔好話做得好唔好，但係我唔識咁做戲㗎，係梁寬先至會識咁做戲。即係突然間嗰個係梁寬嚟。上外馬路天，竟把我困在外的小黑點。但係你又可以 pick up 翻都好嘢喎。嗱，因為畢竟都講緊廿幾年冇去掂過呢個人啦，你又隨時可以上翻佢身嘅。都唔係隨時係其實咧中間我都試過下嘅，試下不如由廣播聲出先啦。如果而家我使咩再揾你香港電台啫，使乜揾你商台啫，係嘛？即係我而家就自己攞支咪，我屋企已經有晒 panel， 整完咪掉上街。我試過。我又揾過阿陳應嘉，大家吹下水，寫下嚟玩下，又試過。陳應嘉真係寫咗嚟，然之後我自己又試下寫，但係我都係未捉到，未入到嘅，唔覺得我嗰陣時寫或者嗰個係我應該再為梁寬呢個小男人無端端再騷擾佢，令到佢再生嘅一個原因，一個動力冇咁啊，唔做都唔做冇事噶，同埋唔好夾硬擺啲嘢俾梁寬去做，我都明嘅。因為害咗佢啊！你要佢自己真係自自然然地有故事去。咁然之後經過咗廿幾年，到我60歲生日嗰日，請咗班朋友，我喺台上我好記得我自己講過一句說話，我話我從來做生日我唔會請人嘅，我都係屋企人自己一圍台食。但係嗰日我都請咗6-7圍台。我話點解請你哋咧？就因為你哋每一台都睇過鄭丹瑞樣衰嘅時候，即係譬如話我請咗商台成班舊同事，哇，樣衰咯 ，cut budget 啊，減人工啊，你試過啦，大家試過啦，12% 嘛，好記得。我好難過嘅各位，因為我唔係要做，我唔中意做呢件事，我係一個 artist 嚟嘅，我唔中意做，但係我要做，所以點解我之後一路都唔想再做翻有掌權或者係 admin executive 嘅嘢，就因為我唔中意。又試過有啲即係權傾朝野咁推門入嚟拍台教我做電台啦，你唔識做啦，等我教你做啦，即係嗰啲啦，太多故事，咁我終於都捱到，我見到我兩個女都長大成人，兩個女係今次我要寫無端端要再寫梁寬嘅一個動力。60歲經歷咗廿幾年嘅打工仔生涯，亦都係覺得有一個動力。梁寬今日梗係唔再係小男人啦，邊度仲有小男人呢件事啫？咁寫咩咧？佢變咗咩？契弟，係吹下上面有講，係即係呢個都可能自己曾經做過啊嘛。你明唔明啊？我好唔想嘅，但係我要做。係為五斗米又好，或者點樣都好。我成件事最緊要有一日我寫咗一段嘢，成個古仔嘅 opening， 我寫咗好多次，我都唔滿意。即係嗰個主題係咩？個主題終於我寫到啦，就係梁寬同佢嘅前妻有一個女，佢哋生咗個女，但係阿 Ann 永遠覺得呢個男人唔成熟，覺得呢個男人唔可靠啦，即係唔會有前途嘅，成日覺得佢好冇用。終於就帶走咗個女，喺8歲嗰年。咁個梁寬好傷心，好掛住個女。佢認為如果我有用，我發達，我老婆就會翻嚟嘅。於是佢就想出去，我去發達，或者我去做翻個有用嘅人。然之後佢先至發覺，原來做一個有用嘅人係要擺低尊嚴。佢做唔到，成日喺公司揾尊嚴。所以佢永遠唔成功。有一日大古惑就送咗一打海鹽俾佢。做咩送海鹽俾我啊？尊嚴值幾多錢啊？擺喺屋企唔好拎翻公司啦！一言驚醒，梁寬就將佢嘅尊嚴擺咗喺屋企，就從此一帆風順，就做契弟啦。但係佢翻到屋企嘅屋企係一面鏡都冇，因為佢面對唔到自己。佢有一個女朋友，但係呢個女人永遠唔可以過夜，因為佢好驚，佢唔想同第二個女人喺佢老婆嗰張床。佢仍然嘅心入邊係佢老婆。好啦，13年之後嘅今日，突然間有個人撳鐘，一個33D 42寸長腿嘅靚妹，爹哋，你點樣？你掛到呢個女不得了，係8歲。但係呢個而家見到嗰個陌生人，一個索女，你攬佢啊？你唔攬佢，你點咧？你嗰個心態突然間棘住咗。哎呀，我本來。哇！我個女食，我日日都望個女翻嚟，個女翻到嚟，你都唔知點樣 handle。
我而家就係㗎，我有一段時間就係個女去咗讀書，去咗讀大學，我就搬屋啦，我搬間細屋。以前租咗間大屋，因為佢哋近學校啊嘛。而家搬咗間細屋，因為我諗住佢哋唔會翻嚟噶啦。我諗住佢哋，哎呀，我中意啊英國啊，我中意邊度啊，我男朋友係邊個，你知呢啲吓佢哋。咁我心諗，咁咪唔好翻嚟咯。唔稀罕你哋，口咁講啊。喺嗰度讀4年大學嘅時候咧，佢哋有間唔中都係放假翻嚟，但係開始你會同佢好陌生啊。大個啦嘛，有佢自己嘅世界啦嘛。睇下佢啲 behaviour 咁樣嘅，開始我唔係好認識我個女，直至到兩個女翻嚟香港，真係日日攬住嘅時候，開始再大家由頭建立嗰個關係。而嗰個關係係咩咧？就係我唔再需要為佢哋嘅書簿費、學費去擔心。佢哋而家揾錢啦，唔係養我，但係佢哋自己大個啊。咁佢哋有佢自己人生啦。咁我哋嘅相處又唔同咗啦。咁呢個係好得意嘅一個轉變嚟嘅，即係由我已經決定，佢哋真係都係大個女要自己走，我決定真係放手俾佢哋。到佢哋而家日日喺我身邊嘈喧巴閉，家嘈屋閉。已經12點幾，攰到趴喺度，我躝翻屋企，攤喺張床度仲喘緊氣，醒起唔知阿女佢瞓。